大家好啦，咁啊，成個禮拜就冇去同大家做分析，咁事關我就去咗韓國旅行啦，咁啊玩咗個星期。先講明一句啊，呢段影片咧只不過係我個人嘅市場分析同埋分享，唔係投資建議。任何買賣決定咧都要自己判斷，市場有風險。如果大家係需要買賣嘅時候，請問翻自己嘅專業嘅財務顧問。大家分享翻啦。咁啊，我喺去旅行嗰陣時咧，其實見到個市就不停咁升啦，咁直至今日就開始回翻落去啦。咁其實我一開盤我就已經覺得成個市場嘅今日怪怪地，我唔知你有冇呢種感覺啦。個價格咧就好似有人喺後邊推住，然後就再拉翻落嚟，唔係一啲正常資金流會做嘅嘢。咁啊，先講翻大局先啦。咁比特幣呢邊咧，其實喺87,000附近喺度扭嚟扭去啦，成個禮拜都係好似條扭機咁樣啦，有時抽上去，有時抽落嚟咁樣，好似交易所喺度搞緊咁樣，同埋 KOL 去寫稿俾你睇咁樣，完全係唔俾方向嘅。但係最誇張咧就唔係 BTC，今日真正最大鑊嘅係黃金啦。黃金上個星期咧仲升到癲嘅，破晒位，跟住啲人又話喂，新一輪牛市開始啦。結果咧突然之間有人出嚟講一句，我哋未必會咁快減息嘅。講真，呢一句嘢一出咧，市場真係啪一聲反手，美債咧個息即刻彈啦，美金啊行翻晒啦，黃金啊跪咗喺度咁樣啦。呢啲唔係巧合啦，係一啲巨型嘅踩油門同埋踩 back 嘅 combo。老實講咧，我見到黃金咁大支陰燭咧，我真心都呆咗幾秒嘅，因為呢種跌法咧唔係散戶能夠做到嘅，係一啲機構啊或者啲交易程式咧用一個按鈕嚟做嘅。你知啦，市場最唔中意嘅就係呢啲不確定性咯。本來反彈嘅邏輯就係應該就嚟減息啦，資金會鬆啲啦，避險啊風險資產應該會升啦。但係只要啲官講一句，其實我哋未必會升得咁快，仲使乜講咁多？成個市場即刻又 reset 晒。好啦，咁我哋講翻今日嘅第一隻嘅資產先，啱啱講完，我哋就講SOL 啦。嗱 SOL 咧今日就係跌到喊嗰隻啦。原本啲人仲話 SOL 嘅強勢鏈啦，資金鏈轉去 AI 板塊，但係今日又真係俾嚇親，支針又係插到落地㗎嘛。成個走勢就係一日企唔穩。第二隻就係黃金啦，今日真係冇懸念啦。係啦，黃金今日真係冇懸念嘅，真係跌到非常誇張，個跌法係唔使傾，冇討論嘅餘地，冇回光返照嘅嗰種嘅。咁啊，第三隻就係 BTC 啊，其實 BTC 都冇乜嘢睇，BTC 都係嚟嚟去去都係喺呢啲咁嘅位置度徘徊啦。咁基本上都唔會有啲咩特別嘅升幅噶啦，係啦，佢而家都係8萬幾，咁啊，佢都係一種咁做方向，等美國開始先算。講真，呢啲走法咧，通常都係大插啊、大升嘅一啲靜音狀態嚟。咁啊，講翻今日情緒先啦，我覺得今日個市其實幾個字講晒啦，就係縮啦、驚啦同等啦。資金啊縮得好明顯嘅，成交量完全唔夠，散戶啊驚到唔敢做。其實機構都係攞緊一啲方向啊、等數據啊、等官員一啲指示。喺呢啲時候咧，我覺得就要小心啦，唔好以為 BTC 唔跌代表強。好多時間咧跌浪喺第二段嘅真空期咧，就係呢啲咁嘅睇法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短期裏邊咧 BTC 咧其實係一個區間裏邊喺86,000至到89,000之間有拉布咯。真正突破之前咧，其實咩都唔成立嘅。咁中期加密市場都要等翻美聯儲減息嘅時間啦。一句説話其實已經可以翻天覆地，所以官員出嚟吹水呢啲消息咧就一定要跟貼啦。今日我認為 BTC 大方向都係冇變啦。咁啊，升浪都係大方向都係喺度嘅，咁就唔好去槓桿啦，唔好開大倉啦，唔好幻想咁多啦。未企穩之前都唔好搞咁多啦。其實望翻個區間入邊咧，其實佢長期都喺呢啲我哋嘅位置上面震盪嘅，包括就係如果佢去到86,665呢個位置咧，佢下邊嘅軌道就係85,924嘅。咁而家佢都仲係喺87,808804呢個位行緊。咁啊，曾經上過去89,000幾啦。咁其實個目標咧本身係92,400嘅，但係就去喺10月14號嗰陣時，依然都係繼續徘徊，都係冇升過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認為其實BTC 一路都喺個區間遊走，咁盡量就喺上邊就即係升到上邊嘅，咁啊可以 keep 住倉啦。如果唔係，就基本上喺下邊之後去搏一個反彈都仲得。因為下邊區間其實去到好低嘅，所以其實基本上嚟講，盡量希望個情況係唔好發生個大嘅崩盤啦。否則基本上喺啲區間度去玩咧，都 keep 住係應該冇問題。咁啊，市場嘅情況就好多假動作，好多噪音，好多唔對路嘅細節啦。不過最緊要都嗰句就係要小心咯，係啊，因為最叻嘅人永遠都係唔心急，唔會中伏，唔會亂咁喐嘅。
黃金咧就再講埋啦。黃金咧就其實喺呢個4314蚊同4307蚊、4214蚊嗰度咧有啲承接嘅。如果唔得咧，基本上佢都下插去4219嘅位置㗎啦。其實嗰度相差成8蚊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基本上要小心啦呢啲位。因為下方佢有好多嘅支持位嘅，所以基本上嚟講，大家要好好咁樣睇住啲位置啦。咁佢呢一波係升得太快太勁，咁所以就再插翻落嚟。但係我覺得其實正常嚟講，黃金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升幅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嘅時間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日呢個 share 咧，大家記得俾個 like。我哋下條片再吹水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